周斌遊戲頻道，我係阿周，今日就同大家開箱呢架香港小露寶的士啦喂。咁相信大家都等咗好耐噶啦，佢而家先出，我都比較遲拍開箱啊。好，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好啦，即刻開啦。咦，佢首先包咗一張嘢嘅入邊，就係辦呢個行車證嘅東西啊。咁1496CC真嘅啦，23年牌照即係牌費係到24年1月1號啦。好，咁呢個唔係幾重要。咁後邊呢就有貼紙啦，同埋呢個的士證啊。好啦，即刻睇車嘅本體啦。喂，攞出嚟。嗱，呢架車呢，佢做到好精緻，我唔敢講，但係佢絕對唔係差嘅。我等下問落去，佢嘅長度呢，道門呢，其實係有按比例嘅，我覺得。只不過係個鬼面罩嗰度冇裝車牌爭少少嘅啫個樣，同埋冇左右鏡。係啦，後邊都係，如果佢整呢個做透明玻璃就好咯，咁冇所謂嘅。咁呢度爭個車牌就好唔理㗎，其實已經太十分之靚少。咁呢度上面有個的士嘅燈盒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呢，記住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